那一位，永未能做到。是你喚醒我，努力才能被愛慕，但回頭望到你，為我好，自己不好。我這幸運兒合着眼睛，只得你沉重身影。如果這既非愛情，連天都不會太高興。莫非可終身美麗，才值得勾勾手指發誓，對你不止感激敬禮，當你知己才是虛偽。莫非多一分秀麗，才值得分享我的一切，給我自信，給我地位，這叫幸福，不怕流逝，任他們多漂亮，你給氣愛。靠你的手臂，抱我人前重像你。我這幸運兒幸運到一轉身找得到你，來為我打氣。如果可放棄這愛情，連天都會替我高興。莫非我終身美麗，才值得勾勾手指發誓。自信，所以美麗，使我自卑都放低。今晚最後一晚嘅答謝會嚟到呢度就係最後嘅一隻歌。我好想親耳聽到大家喜唔喜歡同埋滿足今晚嘅答謝會啊！我希望得到大家最大力嘅掌聲，俾我幕後嘅團隊。呢個掌聲係屬於你哋，希望大家都滿意我哋可以見幾日為大家拍片嘅呢一個答謝會，嚟到最後一日啦，下一次就係正式嘅阿 V 嘅演唱會再見啦！喺啟德，我喺度提醒大家，你手上面張飛記住 keep 住下，因為如果你選擇繼續睇嘅話，將來正式 You and Me 演唱會就係憑你手上面嗰張演唱會門券入場嘅，咁但係仲有另外 option， 你哋都可以選擇退飛，咁退飛或者保留你張飛繼續睇阿 V 嘅演唱會，你哋翻屋企慢慢諗啦。演唱會嚟到呢度真係要同大家唱埋最後嘅呢一句，咁同埋呢個會場就有一個規矩嘅，如果一開咗大燈咧，咁係artist 同埋所有工作人員唔可以再企上呢個舞台，所以喺呢一刻我唱埋呢一句，我就要翻去後台㗎啦，你哋要盡情影相啦！呢件衫靚唔靚啊？呢度要特別多謝呢件衫嘅設計者 Thomas Chan， 俾啲掌聲 ！Thomas， 我着住呢件衫嘅時候，我好感動。琴日喺後台睇住你拎住呢件衫，一針一線咁樣去修補一啲你以為可以再完美嘅地方。
我覺得好感動。其實要成就呢個 show，幕後真係好多好多好錫我嘅人，付出咗好多好多嘅心血。我記得 Thomas Chan 有一年喺我開演唱會嘅時候，佢啱啱生成，但係正值係我演唱會，佢真係望住自己好辛苦，一邊生成，一邊為我打造唔同嘅造型，所以 Thomas 衫今日着喺我身上個意義好大，好多謝 Thomas。演唱會嚟到呢度，真係唱埋最後一句，大家要好好咁返屋企，乖乖地。咁我哋唔知幾時下，而家都未申請到期，下一次我哋再喺啟德度見啦，好嗎？多謝大家。因有自信。慈悲都放低，在半空之中親你。不管身世。